到死下嘅時候，佢就走咗去青島拍戲，翻到嚟就坐享其成。我都多謝你嘅，多謝你嘅支持，每一日都嚟陪我，多謝。咁我嘅父母啦，我父母亦都係從澳洲嗰邊特登飛嚟睇我，我家姐啦亦都係啦，好後生啊，20幾歲。咁仲有我嘅好朋友蔡一智先生啦。佢每一晚都嚟，每一晚都嚟同我哋並肩作戰嘅，無論係多謝傑仔啦 ，Elvin 又好緊要喎 ，Elvin 黃佩霞小姐，我諗我就嚟可以做到 Q 人嘅代言人㗎啦，我呢副身形，多謝你。五姑娘啦，青山常客伍詠薇，特別鳴謝黃祖藍先生頭先幫我做一個 opening 嘅。多謝你，無言感激，義氣仔女，多謝你。咁當然要多謝埋你身邊嗰位啦，係咪？你夏小姐，你玉表血嚟啦，美儀啦，阿姐，多謝你。咁仲有我想特別多謝咧，就係 IT 嘅創辦人，就係阿沈家偉先生同埋沈建偉先生。大家俾佢哋嘅掌聲佢哋，因為咧佢哋。真係非常之勞苦功高，陪我去比利時，特登去揀戰衣，都係希望大家有更加好嘅視覺享受。咁至於沈建偉，即係阿 B 咧，咁就喺樓下，其實佢3日都喺樓下，不停幫我換衫，不停幫我執好啲衫，希望以最好嘅狀態去見大家。我衷心多謝佢哋。好啦，到我嘅團隊啦喎，咁今次能夠請到我嘅音樂總監梁喬柏先生，佢連同佢19人嘅大樂隊。多謝晒你哋幫我調音嘅樂隊，多謝你。咁仲有幫我排舞嘅 High King， 好 high 嘅 King 啊！咁當然仲有我哋嘅導演啦，仲有我哋嘅導演 Jackie Lee， 多謝你，辛苦晒，好靚仔㗎佢今次為演唱會準備咗首歌。好想喺度送俾大家，歌詞非常之咁有意思，歌名叫做《義氣仔女》，希望你哋會中意。多謝。當我在靜靜獲勝攜伴把酒逐漸慶功。唯獨你遠遠笑笑，而沒有作用。當我又卻挫敗了，同伴勸導不要做夢，得你在這裏陪着我，始終能我相信。從遠處飛到這裏，親愛的。是誰？總要幫我達成壯舉。燒災了那時你也不願一句親愛的你是誰？風有多猛亦陪我吹。你對我偉大到比得上愛侶。總要幫我達成壯舉，燒災救那時你也不願一句親愛的你是誰？風
多謝。